各位主內兄弟姊妹，咁呢篇嘅通函咧，大家有冇睇過啊？其實咧係好簡單，係亦都咧得翻係13點嘅啫，13個 points 喺裏邊。呢個咧其實咧，亦大家唔好誤會咧，呢篇其實咧係由獻身生活會同埋使徒生活團嘅聖部咧嚟俾所有嘅男女獻身生活者嘅兄弟姊妹嘅，而裏邊咧係下文嘅裏邊嘅內容咧，都係由方濟各教宗方濟各咧裏邊嘅一啲嘅 idea 嘅教法教導嚟嘅。最重要嘅咧係引住佢自己嘅就係喜樂嘅福音嗰度，同埋加上埋咧就係佢曾經咧喺120舊年咧嘅7月有一個同埋修生同埋一班嘅初學生嘅一個嘅 meeting 裏邊嘅一啲嘅內容，又或者咧係8月啊同埋11月，即係舊年嘅7、8同埋11月咧，佢有啲同啲修會嘅 chapter 一啲嘅 meeting 裏邊咧嘅一啲嘅講道咧係運用出嚟嘅。咁所以變咗咧呢一篇嘅內容咧都係引翻住咧方濟各嘅教導嘅。咁所以咧，但係咧唔好誤會呢篇嘅通函咧，唔係解釋乜嘢為之修道啊嗰啲㗎嚇，完全唔係。就係頭先阿夏主教咧嗰個嘅 Vitas Consecrata 咧已經好清晰咁解釋晒所有嘅修道生活裏邊。但係呢篇嘅通函咧，其實好重要嘅咧，就係想帶出好簡單一個音訊，就係指修道嘅生活咧係要開心嘅，係咁簡單。所以咧，佢個 title 好清晰，就係 rejoice。所以要歡欣，要喜樂。咁頭先夏主教介紹過嘅啲 program 裏邊咧，大家都會知得到啦。好着重呢個喜樂。咁就係呢個咧，就係呢篇嘅通函咧嘅最主要嘅地方。嗱，好啦，咁首先咧，而家咧，我想好簡單，因為呢個嘅通函咧比較簡單，咁我以13篇嘅slide咧嚟將佢 summarize 咗出嚟俾大家嘅啫。而佢個音訊咧，亦都好清晰。咁譬如話咧，佢第一點開始呢個通函嗰陣時候咧，已經講出咗咧，就係話點樣能夠得到喜樂，就用翻咧就係佢教宗所寫嘅咧，就係福音嘅喜樂裏邊嘅第一句，用翻佢哋第一句。大家仲記得佢講嘅第一句咧，就話點樣能夠得到喜樂啊？就係佢嚟遇見基督嘅，遇見基督。所以凡親咧與福音同埋基督相遇嘅話咧，個結果就係喜樂啦。咁所以一個咧就係圍繞住，其實佢整篇嘅通函咧都圍繞住呢一個嘅概念啦，就係最重要咧係與福音裏邊嘅基督去嚟相遇。咁樣嘅話咧，你就會喜樂。咁所以咧，而咧佢亦都提議住咧1年裏邊嘅話咧，呢一個嘅獻身生活年咧，整年裏邊咧係應該係俾所有嘅修道人咧係一個嘅反思嘅旅程，一個反思嘅旅程。而呢個嘅旅程愛嚟咧，俾每一個修道嘅人個人啦，或者俾整個團體都得嘅。佢嚟諗翻下乜嘢咧？係反思乜嘢咧？嚟反思下咧喺你哋嘅喺我呢個修道嘅生活裏邊所接受嘅恩寵，嚟問一問翻自己，我有冇遇見福音？有冇遇見基督？因為呢兩樣嘢咧就係喜樂嘅泉源。咁所以呢個反思嘅旅程裏邊咧，圍繞住諗翻下，究竟我嘅修道生活裏邊有冇遇見耶穌基督？有冇遇見福音咧？咁所以咧，佢亦都引翻住咧，教宗好期望住啲修道人咧，正如頭先嘅 program 裏邊啦，要喚醒啦 ，awaken， 要喚醒。除咗我哋自己要醒啦，係嘛？但係咧，亦都要咧喚醒世界中嘅男男女女，做佢哋傑出嘅見證人，做一個有效嘅宣講者，做一個同伴，做一個近人。嗱，咁先好美麗啦！呢啲咧係教宗咧期望住咧一啲嘅修道人咧有住呢啲嘅裏邊咧嚟喚醒側邊周圍嘅人。但係呢個喚醒咧唔係淨係用把聲嗌佢哋嗌醒佢哋，唔係，係以身作則咁樣咧解俾佢哋之餘嘅話咧，亦都要陪伴住佢哋，仲係咧當就好似近人一樣，一個家庭裏邊啦。